然佢係有圖解啦，咁但係我本身就唔係成日即有浸，同埋佢係超好有片，係完全係初學者都可以跟住嚟做嘅片啦，咁所以我就會跟住條片嚟做。咁咧，我而家就整到第5圈啦，就用緊第2隻色嘅線啦，去做嗰個時間嗰個刻度，係啦，做到呢個位嘅。咁但係我覺得咧呢個起針，即係每一圈嘅第一針呢個位真係好礙眼啦。個 pattern 咧原來係有提供到條片咧係教人用一啲方法咧去令到呢個圓形咧係更加靚嘅，就會冇咗呢一個空隙咁樣咯。咁所以就重新再嚟過啦。咁而家都完成咗個中身嘅部分啦，收線就遲啲再做。咁而家咧就準備係喺呢度咁樣延續過去啦，整下面嘅部分。짜잔，咁就搞掂晒啦。後面嗰啲收尾都做好晒啦，跟住其實佢俾你嘅線都幾充足嘅，我最後剩翻呢度啦，跟住同埋 wire 我都仲有好長，所以係絕對夠嘅。因為我用3.5mm 啦，正常已經係用線量會比較多嘅，但係都係足夠咯。佢呢一 set 就有呢個配件啦，呢個係個摩打，咁就裝電芯嘅。咁同埋咧，佢就有配啲時針，試下再話影俾大家睇。跟住同埋咧，呢個咧就係咁樣對接就 OK。你可以你中意嘅話，你想呢個位長啲又得，短啲都 OK 咁樣咯。咁我就將佢接一半。原來係真係成功㗎！佢係咧呢度後面呢個摩打你呢度咧可以擰佢嘅話咧，佢就會校到個時間，拎俾大家睇下。但係有一個問題嘅，而家就係咧，因為佢呢個嘢有啲重，導致咧佢中間個位就掉咗入去啦。咁喺呢個秒針咧就會棘住咗喺嗰啲線嘅位咯。咁佢抬一抬高嘅話咧，佢就會繼續行。咁我而家諗緊就係個方法就係咧，試下會唔會用 A 膠喺呢兩邊黐住，令到佢呢一個面可以平啲。唔知可唔可以解決呢個問題？我冇 A 膠咯，我試下用嗰啲熱熔膠擺喺呢個位，睇下可唔可以黐得住。咁樣擺喺屋企 decorate 真係超得意。首先呢個鐘係真係 work 啦，可以睇時間啦。跟住咧呢個咧係我上次勾嘅玫瑰花同埋鬱金香。咁我搬咗入新屋之後咧，就一直想揾個位擺起佢啦。咁就但係一直都未揾到啱嘅花樽。但係有一日咧，我勾完一卷冷嘅空啦，跟住就靈機一觸諗起，其實呢個空係好啱做花樽咁樣咯，所以就咁樣擺咗起身。其實都幾靚嘅，睇唔出係一個空。Hello 大家，咁今日咧就係一個比較特別嘅日子啦，因為係我期待咗好耐嘅多倫多呢 City 啦。咁好似係上年已經買咗飛㗎啦。咁我今日咧就打算着我啱啱織好嘅呢一件衫去。
Hello，大家好，咁我咧就喺 Knit City 翻咗嚟啦。我係想講咧，今日我着呢件衫出去咧，有2個人讚我件衫好靚，其中一個仲問我呢個 pattern 係咩嚟㗎咯，所以我係勁開心。呢個係對於織衫嘅人嚟講係最大嘅讚美，係咪？超靚咯！呢件真係。首先我第一個買嘅就係呢個Knit Garçon，佢係 Montreal 嘅 brand 嚟嘅。咁我就買咗佢哋嘅 mohair 啦，一隻係叫Montreal 啦，一隻係叫做 New York 嘅。咁佢啲色係染得超靚咯，即係呢個係佢黑色得嚟，佢係染得好有層次。跟住呢隻就係紫色加啡啡地咁樣，算屬於灰紫色係啦。咁呢兩隻色真係太靚，所以我就忍唔住買咗。咁第二間我買嘅咧就係呢個。咁佢呢個 package 咧就係唔包個 pattern 嘅，要另外再去買。佢呢度有個佢嗰間鋪頭有個 sample 啦，就係呢隻色啦。而佢擺出嚟嘅 kit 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呢一隻紅色嘅版本啦。呢一個藍色嘅版本佢就係得翻一個嘅。咁因為我自己比較係中意藍色系啦，咁我就買咗呢一個，唔係好 sure 整出嚟會係咩樣。咁可以拆個單俾大家睇下，75% merino 25% 尼龍，跟住84米 fingering yarn 嚟嘅。佢 total 有4隻色啦，跟住白色有3卷，跟住淺藍色有2卷啦。呢隻就有2卷啦。之後呢個牛粉色有1卷。sorry， 應該呢隻算係啡紅牛粉色，我唔知。跟住呢隻粉色嘅咧就係有2卷咁樣嘅。total 就係有10卷啦，去織呢條shawl嘅。咁之後咧，我就喺一間鋪頭度啦，就見到呢個 Ziggy-Zagging 嘅 shawl 啦，我又覺得佢好靚。咁佢嘅 sample 就係粉紅色，但係我自己就比較想要係藍色系為主嘅，所以咧我就自己揀咗其他配色啦。咁我 total 咧就係買咗呢5卷線嘅。咁呢2個係屬於同一個冷嚟啦，叫做Super Sock。咁佢就係75% merino 同埋25% 尼龍嘅。咁我就揀咗呢2隻色，因為咧佢呢個披肩需要4種色啦，而都係要揀2個比較對比嘅顏色嘅。咁我咧就揀咗一個深藍色啦，跟住同埋呢一個屬於好似薄荷朱古力咁樣嘅顏色，係啦。跟住 mohair 啦，mohair 其實咧佢就有2款嘅，咁佢就係64%嘅 kid mohair 啦，再加36% silk 嘅。跟住佢有第2款咧就係kid silk mohair 啦，咁個分別就係在於呢個係25 gram 啦，呢個係50 gram 咁樣嘅。咁個 pattern 需要咧其實就係2個50 gram 啦，咁我自己想個對比明顯啲啦，咁我就揀咗一個係綠色啦。咁但係呢一款就冇白色啦，多數係一啲 hand dye 嘅 yarn 為主嘅，佢就冇最普通嘅 original 嘅色啦。咁所以咧我就揀咗2卷呢個 kid silk 嘅。